下咧，你幾耐做一次？會唔會淨係過去嘅年28先做一次啊？或者係每3-4個月、半年先一次呢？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6個咧嘅清潔嘅防敏策略啊，包保咧你掃完你間屋，除咗靚之外，就係你皮膚咧一樣都係冇問題噶。有好多人咧一做清潔嘅時候咧，就用掃把啊、雞毛掃咁樣瘋狂咁樣將啲塵咧養死晒，但係其實大錯特錯啦。咁樣嗰啲塵蟎啦，同埋一啲咧霉菌咧就會細到走屋都係，你啲皮膚咧就會變咗咧一個吸塵機咁樣咧吸晒落去噶啦。所以第一樣嘢你需要做嘅咧就係開晒屋企所有嘅窗去通風，令到咧佢可以帶走一啲濕氣咧，仲有致敏原。而第二個策略就係要全程做好我哋自己嘅防護措施啊！我哋嘅手罩啦、手套咧就係我哋嘅超級裝備啦。如果咧你驚眼痕嘅話咧，最好咧就戴埋一啲咧防塵嘅眼罩咧，亦都可以直接減少咧我哋嗰啲清潔劑啊、塵埃啊去接觸到我哋個皮膚嘅喎。第三，記住呢個口訣由高至低、內而外啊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嘅塵咧都係喺一啲隱藏嘅高位啦，又或者一啲咧好入嘅地方，咁所以咧做清潔嘅時候咧，記得咧用呢一個口訣啦，將一啲咧最難搞嘅污垢咧整咗落嚟先，到我哋最後做清潔嘅時候咧，你就唔驚咧你 miss 咗，跟住又要由頭做多次啦。第四樣亦都係最重要，就係先濕後乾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就會用濕布啦，又或者一啲嘅濕紙巾咧，將一啲咧非常之多污垢啦、塵嘅嘢咧，將佢鎖住咗，唔好等佢飛到周圍都係先。因為咧嗰啲塵亦都會令到我哋個皮膚咧好敏感啦，亦都會令到我哋個鼻敏感咧不停咁發作打乞嗤嘅喎。暫停一下，如果咧你發現咧自己無論點樣做好一啲咧保護自己嘅措施，但係掃除完之後你嘅濕疹都係發作啦，皮膚會好痕嘅話，好大機會其實就係你嘅身體咧處於一個亞健康嘅狀態，體內咧嘅發炎性素咧實在太高啦，所以咧單靠一啲外在咧嘅防護咧已經唔足夠，你需要嘅咧就係由內而外咧嘅飲食調理。所以留言咧抗敏，我首3個留言嘅朋友就會送你一個1對1嘅免費線上健康評估噶啦。跟住我哋嘅免費福利之後咧，嚟到第5個重點，非常重要嘅就係我哋嘅梳化同埋床咧，其實佢係我哋嘅塵蟎大本營嚟嘅。記得咧每一次清潔嘅時候用60度咧嘅熱水咧去洗刷佢哋啦，咁樣先至可以徹底咁樣清洗咧我哋嘅塵蟎噶喎。仲有如果你時間允許嘅話，真係每2個星期左右咧，最耐就清潔一次咧，咁就係最安全噶啦。第6步就係大掃除之後，千祈唔好咧即刻攤落張梳化度瞓覺。好多人咧都係碎尿布嘅，記得咧即刻去換晒所有嘅乾淨衫同埋沖涼，因為我哋個身體會有好多殘餘咧嘅塵埃噶嘛。如果你一攬搭翻咗落去嘅話，其實就等於咧你個清潔咧已經係浪費咗噶啦。只要你做啱頭先嗰6步，再配合翻咧你個體質嘅飲食策略嘅話咧，濕疹啦又或者我哋個過敏情況咧，亦都唔會再揾你噶啦。所以記住啦，我哋咧做清潔其實係要掃走啲污糟嘢，而唔係咧掃走我哋身體嗰一層皮膚。如果你都覺得呢條短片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，仲有 save 低佢。當你要做清潔嘅時候咧，記得再聽翻呢6個 tips 啊！我哋咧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